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係 Jason 啊，我而家嚟到係半山一號，介紹一個係17座中層嘅單位，咁佢向正東3個房一套，咁全部係明廁開則，嗰、個望到係去啟德嗰邊嘅，同埋一啲嘅海景，我哋而家可以了解下。半山一號啦，一個嘅17座中層單位入到嚟一個嘅幾闊大嘅玄關位置，可以做一啲嘅係櫃咁嘅，咁佢呢個算係半山一號啦，一個嘅3房套嘅一個入場板，雖則嘅入場板啦都1137尺，嗰、個係非常之闊大嘅，係一個實用屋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細則嘅一個積鑊嚟嘅。咁佢呢個嘅客飯廳咧都好巨大啊，樓底又有成9尺幾，咁變咗佢嗰個擺傢俬啦非常之好。咁都半山一號咧好出名咧，好深受啲用家歡迎嘅一個係非常實用嘅屋跡。望住呢個啦就係正東嗰個露台啦，咁呢邊望到去鯉魚嗰邊嗰個係海景，咁呢邊啦就係啟德嗰邊。好係用家係好中意呢個半一嘅。咁左手邊係嗰個姐姐房，有佢自己嘅浴室。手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嘅一個長嘅 U 型，兩邊嗰個好闊大嗰個工作嗰個平台嘅。呢個開則啦，堪稱完美啊！因為佢房兩邊開，變咗個走廊啦特別短，每個空間都係用到盡啊！好短嘅走廊入到嚟，另一個嘅亮點啊就係呢個嘅明廁啦。嗱，呢個有窗嘅，一打開窗咧就嗰個係南北對流啦，東西對流非常之犀利。咁而家呢個係第一間房，都算最細嘅，咁都有係8尺幾啦，成7尺幾嘅。就佢呢個啦，唔計嗰個窗台向正東。後邊呢間房嗱，呢個凹位啦，佢哋做個衣櫃，嗰個開則就係好中意呢個嘅半山一號呢個則。咁呢個嘅房啦叫做第二間房，都嘅等於而家啲新樓啦，可以話主人房咁滯，亦都係唔計窗台啦。佢呢個位置就望緊咧，就係呢邊東離門，咁呢邊係偏南嘅。1137尺實用，配備一個超級巨嘅主人房，就係呢個樓下。呢個係非常之闊大，有成13尺幾啦。咁呢邊都有係11尺幾，就唔計嗰個窗台，亦都係呢邊就係望到東面嗰邊多啲嘅。呢個係啟德嗰邊啦。哇！成個房真係非常之巨型。咁譬如見到啲嘅客啦，呢度可以係做一組衣櫃，仲可以係呢個3邊落床啦，同床尾落床都得嘅。亦都有啲呢個位置啦，做嗰個衣櫃。咁再去欣賞佢嗰個主人浴室，亦都係非常之巨型啊！呢個原裝個交樓嚟嘅，好大嘅星盤啦。咁洗手盆，咁呢個咧就入邊咧就係可以係企缸入缸上傳嗰個窗見到嘛？就當打開嘅時間啦，同而家出邊呢一個嘅主人房嗰個非常之通氣，好多風嘅成間嗰個單位。其實呢個單位除咗係則靚啦、方向靚、名次之外啦，咁佢仲有一個優點喎，就係嗰價錢係跟一個車位嘅，所以計落咧就非常之性價比高。大家興趣想了解多啲就隨時歡迎留意新張，下次見。